好啦，或者我哋講一講點樣校翻啱呢個時間先啦。呢隻錶呢隻錶可以顯示兩個地方嘅時間嘅。呢一個啦，就係而家時針同分針行緊嘅時間啦。咁而家就係東京嚟嘅呢個係。咁而呢一個就另一個時間啦。NYC 紐約而家代表，或者我哋校翻啱時間先啦。可以而家試下。首先將呢個按鈕拉一下出嚟啦。咁揀翻我哋要調校嘅功用啦。嗱，咁呢度有啦，時間啦，隔離就係日曆啦，上下樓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校日曆啦，可以再扭啦。呢度就話啱啦。咁我哋而家校時間，咁當然扭翻落去時間呢一度啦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校翻啱個地方先啦。可以用上下呢兩個按鈕去揾地方嘅。一路撳啦，下邊啦。我哋校翻香港時間可以啦 ，HKT 啱啦而家。咁然後我哋要再將呢個拉多佢一下出嚟，見到啦，閃下閃下呢一個係代表夏令時間啦。咁香港冇嘅，咁啱咧而家 off 就唔需要理會佢啦。咁再撳翻上邊呢個按鈕啦，撳一下。咁而家校呢個秒啦，再撳一下分啦。時間唔啱㗎，咁而家香港時間應該係11:39啦。咁我就可以中間呢個按鈕啦，上下啦，向下扭啦，咁就減啦，減翻啦，應該係39分 ，OK 啦。咁時啦，而家11點喎，加翻2個鐘啦，10:39分，咁就 OK 㗎啦。我哋只係將個按鈕撳翻落去原位就 OK 㗎啦。見到而家香港時間，佢喺度行緊㗎啦。咁或者我哋可以校翻啱個主時間啦，因為而家主嗰個時間係東京嚟嘅。咁我哋點樣校翻呢？首先將呢個按鈕拉一下出嚟啦，你會見到個主時間嗰度係眨下眨下嘅。我哋同時將上下呢兩個掣一齊撳一下，就可以見到啦。主時間呢度其實去咗香港㗎啦，已經副時間就係東京啦。要將個按鈕撳翻去原位啦。見到啦，而家行緊嘅時間啦，11:41香港時間，咁就 OK 㗎啦，已經校時間呢一度。